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攝錄啊，我係 Andy 啊，好神秘，因為咧我哋就受邀請啊，今日咧受到 Sony 嘅邀請啦，我哋去一個發佈會，但係到呢一刻咧，佢都係好神秘地咧，係究竟係機啊鏡啊定係咩嚟咧，我都唔知。咁啊，今日我就同 Perry 咧就會去佢嘅發佈會啦。咁一陣間去到會場咧，我哋就睇下究竟有幾神秘係啲咩嚟，大家估下係咩？會唔會係傳聞嘅2714光圈，定係 A7C2？咁我哋就一陣就去睇下啦。嗱，我哋終於咧就嚟到啦，手上就攞咗支鏡啦。嗱，頭先經過咧，我哋喺條街咧見係冇晒人啦，仲要好神秘地咧搭部 lift 上嚟之後咧，有人同我哋咧仲要係講咗個 PowerPoint 之後咧，我以為自己去咗今際之國玩緊呢個遊戲，好神秘啦。咁終於咧，我哋攞到上手係咩嚟嘅咧？就係 Sony 嘅一支啊2714光圈嘅一支鏡頭，一支新嘅 G Lens 啊。咁啊，好神秘地咧，佢終於都發布咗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咧，同大家咧去簡單啦，去介紹下、講解下嘅究竟咧係有啲咩特別喎。好啦，咁啊首先咧就講下支鏡嘅外觀先啦。咁啊鏡咧呢支就係全新嘅2070mm 啊4光圈嘅鏡頭啦。咁啊係一支 G Lens 嚟㗎啦。咁啊非常之輕，非常之細啊。咁啊鏡上邊咧會有呢個光圈環啦，我最中意係呢樣嘢㗎啦嚇。咁啊另外啦對焦環啦，咁啊佢採用呢個咧係外變焦嘅設計嘅，咁但係就係呢個內對焦嘅設計啦。咁啊會上邊亦都會有 AF/MF 嘅掣啦，會有呢個 Custom 掣啦，有2個嘅。咁啊，而 filter size 方面咧，佢係72mm 啦，咁啊可以用翻一般嘅 filter 嘅。咁鏡頭咧就會有呢個防塵防水滴設計啦，帶去旅行非常之方便啦。咁同埋咧，你見到我手上咧，即係非常之輕同埋細啊，都係400幾 gram 啫。咁大家就會睇到啦，呢個就係兩部都係 A74啦，就一個係2470 G Master 2.8啦2代啦，一個就係2070啦。咁大家咧都會比較到啦兩個嘅 size 啦。咁重量咧就真係好明顯啊，睇到嗰個分別啊。2470 G Master 2.8咧就真係會重好多啦。頭先咧就聽咗個發布啦，咁佢就話咧其實人像啦、風景啦，甚至乎咧微距嘅嘢咧都可以用到啦。咁但係我自己第一件事咧，因為我都有影 wedding 啊嘛，咁我覺得咧尤其啊做 standard 咧，尤其我哋平時咧就會用2470，但係2470咧我哋咧都會嫌咧佢有少少唔夠歪，但係今次咧去到20去到70咧，真係其實可以咧補足到我哋咧嚟影大合照啊嗰啲環境啊非常之好用啦。雖然好多人都會覺得佢係得4光圈，但係其實我哋平時咧影合照咧4光圈係絕對係足夠，可以咧配合到咧我哋全日嘅拍攝啦。好啦，咁啊同埋咧呢支鏡啦都會有一個咧好近嘅一個對焦距離啦。咁啊喺20mm嘅焦段啦係可以去到咧係0.25米嘅，而去到酸到去70mm嘅話咧係可以去到0.3米啦。咁大家咧就可以睇下相啦。咁啊其實咧呢支都可以咧當埋咧一隻半支微距咧嚟去用喎，非常之犀利啊！嗱，20mm咧嘅距離最近咧對焦就會喺呢度啦。咁而70mm咧就可以呢個距離咧就係一個最近嘅對焦距離啦，哇，好近真係。好啦，咁啊20mm嘅焦段啦，其實例如攞嚟拍 vlog 啊，或者咧係自拍啊 selfie 咧，其實咧就會係咁嘅闊度啦，大家可以睇下啦，即係比平時咧2470咧係會闊咗4mm啦。咁我哋咧就再睇下咧，究竟24咧係會爭幾遠咯喎？而家咧就係20，我伸到隻手咧係直晒嘅，係啦。咁你而家咧就會睇到啦，24咧嗰個效果咧就係咁樣啦，咁咧就會 close up 咗啲啦。咁所以咧20咧其實咧係會比較好啲嘅。
咁鏡頭啊就係一支全片幅嘅鏡頭啦，20到70啦。咁如果你開咗 Sony 嘅防震咧，咁佢有個好處喎，因為平時24咧，咁你一開咗咧，其實都可能去到28啊嘛。20開咗防震咧，等於大概咧起碼都要24mm 嘅焦段，咁啊變咗可以 wide 啲啦。咁如果你擺落去咧 APS-C 機用咧，佢甚至會變成一個30到105mm嘅焦段。咁睇下你呢個會唔會咁樣去選擇去用啦？可能你有多機有攝影機嘅都可以咁用啦。咁起碼呢支咧都起碼比2470呢啲咧都細緻啲先啦。咁而家咧就未開呢個 Active Mode 啦，即係未開呢個防震模式咧，就會係開盡20mm嘅焦段啦。咁如果咧我哋 crop 咗，我哋咧去到一個叫 Active 積極嘅防震模式咧，就會係咁嘅效果啦。咁大家咧可以睇下爭幾遠啦。咁啱啱咧我就影咗啲建築物啦。咁其實呢支咧，我覺得去旅行咧都係好適合用啊。因為咧20mm嘅廣角啦，對於我影一啲咧比較歪嘅風景咧，咁啊可以咧影得係會有震撼啲啦。而去到70咧，亦都有一定嘅 tele 嘅效果咧。咁有壓縮感咧，有時我係可能影上一個人加埋建築物咧，咁佢哋嗰個壓縮感勁啲咧，效果亦都會咧係顯著啲嘅。咁啊，同埋咧，官方都話啦，咁啊，就算去到20mm嘅焦段啦，開盡4光圈啦，例如我影一啲建築物啦嘅邊位咧都唔會變形啦。咁啊，亦都因為咧佢有好多唔同嘅非球面嘅玻璃啦，同埋一啲低色散嘅鏡片咧，咁啊令到咧其實出嚟咧，無論指邊控制啊，即係色散啊、sharpness 啊呢啲咧都控制得好好喎。咁大家咧都可以睇下相咧出嚟嘅效果會點啦。咁鏡頭嘅定價咧就係9290蚊啦，咁啊1萬蚊都唔使，我大概咧都係估呢個價錢㗎啦。咁啊1月18號咧就可以開始預訂啦，2月3號咧咁啊官方就話咧應該就可以開始攞鏡，咁啊大家咧就可以咧周圍去影靚相啦。咁今日咧都係一個即係我哋叫做初步體驗嘅咧，就唔係一個評測嚟嘅。有機會咧，我哋再攞支鏡咧去做一個咧詳細少少嘅實地試啦，好唔好？咁我哋今日咧條片就到呢度啦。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嘅，記得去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頻道啦。記得撳埋鐘仔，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個影片通知㗎喎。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Harry， 你試完覺得如何啊？掂唔掂啊？啱唔啱你心水啊？嚇，俾咗錢啦！俾咗錢啦，係咪啊？即刻買！啱啱先買咗部A7R5，而家即刻買埋呢支。Perfect， 有貼紙未買㗎啦，有貼紙未啊嘛？打手嚟啊嘛，係咪啊？應該未有貼紙嘅，因為而家都先發布，冇嚟咁快有嘅。等下先咯，等下先。未貼貼紙就唔用住㗎啦。係啊，未貼貼紙就唔出街住嘅。係啦，係啦。咁你試完你覺得有啲咩好同唔好啊？嗱，我覺得唯一咧細細聲先，好多人望住我。唯一一個缺點咧就係佢唔夠大光圈。如果2070有2光圈咧，咁啊正啦。係啊，但係都要咁，但係要 keep 住咁細支喎，咁輕喎，咁啊勁啦，係咪先？我相信有一日Sony會做到。咁就應該唔係呢個價錢。應該唔係啊，2萬蚊你買唔買？2萬即買啦，唔好諗。如果係咁細嘅都會考慮。係咪啊？我都。但係如果重到好似另外嗰個牌子嗰啲咁咧，咁就算啦。嗰個我唔特別講任何其他牌子嘅，係。哦，係，好。